沙爹牛肉係香港嘅經典人氣美食，兼有潮汕風味嘅名菜。牛肉鮮香滑嫩，沙茶醬濃郁惹味，配搭芥蘭或者洋葱更加添風味。可以用嚟送飯、送粉麵、瀨粉、公仔麵等都非常好食，係一個易做嘅牛肉美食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牛肉、洋蔥、已經去皮嘅薑、去衣嘅蒜頭、鮮味嘅魚露、牛肉嘅調味、沙茶醬、鷹粟粉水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Fan stick 咧就我平時炒牛肉都會用佢噶啦，咁咧佢就係比較薄身少少嘅 fan stick 啊，我係買到厚身少少咧就會好啲。橫紋切，將佢切起雙飛啦。咁塊牛肉咧就係會大翻滴滴剁，咁咧即係變咗咁切雙飛啊，即係唔好切斷佢啦中間。咁然後咧就再切多一刀，咁每一片咧都係大概係1/4寸闊，咁樣牛肉就會大塊啲啦。醃我哋嘅牛肉啦，有大概7安士嘅牛肉啦，1茶匙嘅生抽係日式嘅生抽嚟嘅，咁然後咧我就落咗大概係2/3茶匙嘅黃砂糖，就撈一撈佢。加入呢一個半茶匙嘅鮮味蠔油，咁我先加1湯匙嘅水，揾個手咧將嗰個水咧係揸入啲牛肉，睇呢個牛肉佢究竟咧係有幾多嘅吸水力啦，輕輕揸一揸啦。我又再加第2湯匙嘅水落去，揦一揦佢啦，等個牛肉咧係可以盡量吸水嘅。我哋呢度加咗2湯匙嘅水咧，都已經係差唔多噶啦。加入1茶匙半嘅麻油，又加入我大概半茶匙嘅 cornstarch， 加大概係1/4茶匙嘅白胡椒粉落去，咁咧又再撈一撈佢啦。係半湯匙嘅落梨油或者係橄欖油都得，咁又揦一揦佢啦，讓呢一個嘅牛肉係更加嘅滑嫩嘅一個嘅方法。加蓋保鮮紙喺雪櫃度雪佢30分鐘。咁呢有2湯匙嘅水啊，咁我哋就加入2湯匙嘅沙茶醬。咁我係用呢個牛頭牌嘅沙茶醬嘅，混合均勻佢啦。加入呢個沙茶嘅醬嘅時候呢，佢係不至於太過結咁解啦。咁有啲人呢就係會落呢一個嘅花生醬啊，其他嘅醬，咁我就唔落噶啦。炒起咗佢呢，咁我哋可以一陣間嚟炒我哋牛肉。鷹粟粉水係有1茶匙嘅鷹粟粉，2湯匙嘅水，攪拌均勻。有一個洋葱就去皮，切咗洋葱絲，佢打翻鬆佢啦。咁一間炒嘅時候係比較方便啲。啲蒜頭呢就切成蒜片啦，薑呢亦都切成薄嘅薑片。用大火燒熱咗一個平底鑊先，個鑊呢就開始熱啦。加入我哋半湯匙嘅油，將啲油燒熱咗佢。咁啲油呢就燒熱咗啦，咁我就將我哋嘅洋葱就加晒落去，炒一炒啲洋葱啊，等佢呢係釋出嗰個嘅甜味，同埋呢係稍為軟身。可以用其他嘅菜嚟去做呢一個嘅底菜，洋葱嘅香甜味。咁咧就同呢一個嘅牛肉係好好嘅配搭，仍然喺個大火度去炒呢個洋葱嘅，會落少少嘅魚露嚟炒呢個洋葱，即係等佢咧係有潮汕風味。嗱，你見佢好乾身啊，咁咧佢就會係炒到個洋葱咧係會帶少少嘅焦香咁。炒咗1兩分鐘咧，佢就已經係開始呈現半透明嘅狀態。加入1湯匙嘅水，哇，好香啊！洋葱釋出咗嗰個非常好嘅香味。快手加入大概係1茶匙半嘅魚露，
咁呢個係鮮味嘅三蟹排魚露嚟嘅，咁啊快手將佢攪一攪勻，可以將個洋葱攞起嚟啦。鑊咧就係沖洗過下佢嘅，因為有個魚露，加入1湯匙嘅油，咁個油好快就已經燒熱咗啦。快手就加入我哋嘅薑片，將佢去翻一個嘅中大火嗰度。如果個爐係猛啲咧，就應該轉去一個嘅中火嚟去炒佢。咁我哋等佢釋出呢個嘅薑嘅香味啊，就釋出嗰個薑嘅香味。快手落我哋嘅蒜頭，快手炒佢啦，輕輕爆香嘅，漸漸釋出個蒜片嘅香味。咁然後我哋就將啲料頭咧就放喺個嘥啦，即係放喺側邊。將啲牛肉喺雪櫃度攞咗出嚟啦，快手將佢放落個鑊度，轉去個大火啦，就將佢鋪一鋪開佢，佢起雙飛咗，咁可以嘅話咧，我哋就將佢鋪平佢。青色係最好愛嚟炒牛肉嘅一個材料啊！已經炒得出成熟咯喎，哇，好快㗎，係啊，牛肉好快嘅，同埋牛肉咧炒唔熟晒咧都唔怕嘅。快手將嗰個嘅沙茶醬加落去，咁加咗沙茶醬啊，又轉去一個嘅中大火，哇，好香啊！咁個牛肉已經得㗎啦，洋葱汁同埋呢個魚露汁，咁亦都加埋落去。而家喺一個中大火，咁我哋就埋一個芡啦，唔使倒晒嘅，因為我哋唔想佢太熱。咁啊，總之係掛到汁咁就得。咁我哋落大概2/3啦。咁我哋等個芡煮透先。哇，好香啊，非常之香啊，好易整嘅一個餸。你可以愛嚟送飯、送麵、送咩都得啦嚇，瀨粉啊、公仔麵啊都得。起得鑊啦，正話試食過啊，非常之鮮香野味啊，好正啊！呢個餸容易做，好好食。鹹甜味剛剛好，美味嘅一個餸，極度推介俾大家。用雞湯辣粉煮咗韓國辛辣麵，試食麵、牛肉、洋葱，個沙茶牛肉好和味，洋葱酸甜爽嫩，好得，個麵帶辣味，配搭好好，要去開吃啦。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